啱啱到咗咧 Lofoten 群島，我哋第3站，即係叫停留嘅第3站啦。呢個叫 Rain 啊，咁就都係一個漁村啦。咁我哋就不過繁榮啲嘅，大少少。咁我哋都住喺呢啲咁嘅園屋度啦。呢間好大啊，因為其實3個人咧，你又住唔到2人，即係佢唔俾你住。咁我哋揀3人，第一3人就跳到咧，有人睇下真係好多間房。咁呢間就係我哋住嗰間小木屋啦，大門口啦。咁一樣係有個掛下大褸嘅地方。咁2層嘅呢間，我哋會住2晚。咁睇下我哋嘅大廳先啦。咁大廳其實咧，你望到咧，望翻上樓上樓底好高，因為其實有2層啊。咁呢個大廳啦，咁其實真係可以住好多人啊，亦都好多人中意喺度煮食。不過我哋係懶啲，我哋會出去食。咁咧有個火爐，有個煙通通到上2樓嘅。咁好舒適。咁其實都係特登揀呢啲可以望到個峽灣啦，望到海啦。咁呢個大平台出嚟啦，呢個係隔離個單位啦。呢度好靚啊！啱啱先咧係望翻前面呢個山啦，嗰啲小碼頭。咁今日天氣都好好，其實都好彩，一路以嚟暫時天氣都好好。咁雖然落咗2場雨，咁但係全部都係夜晚先落㗎嘛，對我哋冇乜影響。咁喜歡坐室外嘅人咧，都可以坐喺呢度啦。咁呢度側邊咧，都係我哋成間屋仔嘅範圍。咁一路去到後面啊，咁除咗呢度呢個平台咁靚之外咧，咁其實今晚我哋都會食完飯會喺度休息下啦。咁再入去睇下先。咁我哋入翻嚟呢個大廳啦，真係好大。其實我懷疑緊都係住8個人啊，其實可以，因為好多間房。咁去翻大廳出翻嚟咧，咁洗手間又洗手間嚇。不過呢個連埋即係沖涼。呢度其中一間房係地下嘅一間房啦。咁第2間房，其實真係喎。如果我哋3個人住，其實又真係可以每人1間房都仲得。呢有個小樓梯啊嘛，都唔少啊其實。上面啦。一上到嚟咧，右手邊咧又有得沖涼嘅洗手間啦。咁左手邊咧，第3間房喺呢度嚇。第4間房，所以真係可以住到8個人。呢度有個小偏廳啦，可以睇下電視。跟住咧，出翻去呢個，其實就係頭先大廳嘅樓上啊。好舒服啊！坐喺呢度咧，望住呢個窗咧，又係望翻頭先出面個景，非常之舒服。咁我哋今日咧喺度住啦，聽日都會。咁好舒適，喺度休息下。